做完一日嘢係咪好攰呢？做嘢做到我真係身心好疲累啊，冇方向，冇力行落去啦。唔使愁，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關心你嘅身心社靈，日月陪你一齊行，加油，打氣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商福與你飛越職場，今日又同大家見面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本來係領導編嘅，不過 Rosemary 咧就唔舒服就請假。咁喺我身邊咧就我哋有位朋友嚇 Mandy，Hello Mandy 你好嚇。Mandy 嘅職業咧好特別嘅喎，Mandy 你做咩㗎？我做教畫導師嚟嘅。教畫導師，咁畫畫咧俾人印象咧好似好藝術嘅，要求好高嘅。咁你教嘅畫咧會唔會係要求畫嗰啲咩人像畫啊、風景畫係咪咁樣㗎？我之前都有教呢啲嘅，咁但係就我而家教緊嗰個咧係書心畫。書心畫好特別喎，聽個名我估下啦。書心畫即係抒發自己心裏邊嘅情況，咁令到自己心靈得到醫治，係咪咁樣啊？你真係聰明啦，菲牧師，係啊，即係其實我教嘅過程裏邊都會同啲同學仔去傾下偈啦。咁其實佢呢種書心畫佢個元素其實係用啲圓圈啊、點啊、線條啊去做一幅嘅圖案出嚟，係即係用圓圈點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其實佢係好重複地用某啲嘅圖案咧去砌一個幅畫出嚟嘅。係即係唔需要特別嘅繪畫技巧。唔需要嘅，唔需要。其實你係一個好正常嘅人，你又中意畫嘢，咁樣我唔識畫嘢或者我未試過畫嘢都可以去嘗試。我有啲所謂不加索特質咧，就咁樣。我有啲學生都係不加思索嘅，佢就係最中意咧係好自由創作嘅，係啦，都得嘅，都得嘅，係啦。咁因應其實係好多人唔同嘅性格㗎嘛，係啊。咁你喺個過程裏邊，你見到好多唔同性格嘅人，佢同樣都係畫嗰幅我可能俾佢哋睇嘅 sample， 係啦。咁但係佢哋出嚟嘅效果係全部都唔一樣。係咁就好特別啦！嗱，一般咧就去學藝術學畫啦，咁你係即係有個 product 有個產品㗎嘛。咁但係我聽你講咧，其實產品唔係最終你嘅目的。唔係，而係個過程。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，我話最緊要你享受個過程，最緊要係你個裏邊係開心、投入同埋專注到，將你可能掛慮嘅嘢係啦，或者啲唔開心嘅嘢，咁暫時放低先啦，係啦，咁我喺裏邊可以好投入地去畫。咁可唔可以講下咧？就呢個嘅書心畫有啲咩好嘅作用啊？帶俾一個學員咧有啲咩好嘅經歷啊？譬如我試過有個同學啦，咁佢嚟到嘅時間佢係好唔開心嘅，佢係戴住口罩咁但係我從個口罩出邊我都望到佢入邊係好唔開心，好似好多心事咁樣啦。咁佢第一堂嚟畫嘅時間咧，佢都唔係好出聲嘅，佢都有問下嘢。咁到第二堂佢翻嚟嘅時間咧，佢就好主動過嚟同我講，就話Miss 啊，我好開心啊！上個禮拜其實係佢半年入邊，佢父母輪住咁離開咗佢。咁對佢嚟講，其實係一個打擊嚟嘅。咁佢好唔開心。佢話我之前咧佢係做老師嘅，咁因為個緣故，佢其實都冇再做份工啦。咁佢之後就嚟咗呢度諗住，總之咩都學下啦咁樣。咁佢本身都唔識畫嘢嘅，咁佢亦都對自己有要求嗰啲人嚟嘅，係啦。咁喺裏邊你見到佢畫有啲嘅線條啊，各樣嘢咧係好執着嘅，係啦。咁我已經不停話俾佢聽，你唔使介意畫歪咗㗎，歪咗少少唔緊要㗎咁樣。咁但係佢都會即係你個人性格啦，佢都會去擦下去咁樣嘅。咁喺個過程裏邊，佢第個禮拜翻嚟就話我嗰個禮拜學咗你教嗰個雖然好簡單嘅構圖，咁但係佢喺個過程裏邊嗰個禮拜，佢喺屋企自己去畫啦。佢話佢好似好鬆咗個人，放低咗啲嘢。佢話佢開心咗啲，係啦，即係當然唔會話即時好似變魔術咁樣突然間冇晒
好開心唔會咯。但係佢話起碼呢個過程當中係佢一個好嘅體驗。係，即係我聽落去咧，直情係透過過程咧，有好多心靈醫治喺當中啊。係啊。咁亦都係一個好機會咧，係同導師有個 connect。咁你就可以咧就去輔導啊，或者俾機會佢咧去抒發自己感受啊。係啊，起碼有個渠道去講下自己究竟有咩嘢唔開心。你無情情，你唔會同一個即係講真，我都係見得佢第二堂啫嘛嗰陣時，即係佢唔會無情情咁去同一個導師去講呢啲嘢㗎嘛。咁佢就係畫完個過程當中，佢可以同我分享到。咁你可唔可以咧就可以好具體咁講一下咧，就係即係最終其實即係做呢一個書心畫咧，係最大嘅得着喺邊部分？當然有好多得着我知道，咁最大嘅得着咧，你覺得係點樣咧？最大嘅得着我諗係喺個過程當中咧，你畫嘅裏邊咧，即係學習一啲嘢就係唔好咁執着啦，唔好咁執着，係啦，要放低啦，係啦，有啲嘢譬如你畫錯咗。唔大問題由佢啦，即係等於我哋生命裏邊或者處事好、做人好，有時有啲嘢都要學習放低，唔好執着，因為有啲嘢真係唔係我哋可以 handle 到噶嘛。係啊，咁有時我都講話啊，有時你鉛筆起稿，我哋叫起稿啦，個時間你都仲可以我覺得唔靚喎，我想改喎，咁你都可以改嘅。我話有啲我即係。你睇到每一個人性格唔同，有啲人性格就係我覺得好靚喎，因為我望落去點解咁亂嘅咁，但係唔係我覺得好好睇喎，我覺得你覺得好好睇就得啦，你覺得欣賞自己就得啦，即係我就唔會去即係 challenge 人哋啦。咁但係我話如果你落筆錯咗，有啲即係叫做突然間大力咗啊，或者畫歪咗條線，冇得改㗎啦嘛，咁。但喺裏邊，可能你又另外加多條線落去，原來完全唔同睇法㗎喎，原來人生裏邊就有驚喜。我睇到咧，其實都好需要嗰啲創造。嗱，執着咧好多時即係我哋喺生活啊、工作上邊咧，好多時就係自己好想達到某個標準，呢個係人嘅標準。但係當我哋咧要捉住自己嘅期望或者個慾望嘅時候咧，我哋往往咧就對於心靈嗰個壓力咧係越整越大，越整越難。反而就即係透過一個工具啦，你舒緩自己嘅心情咧，翻去神嘅創造裏邊去創作一下，唔好去批判，因為從神而嚟都係美好嘅。我哋都係按住神嘅形象做。咁既然係咁嘅話，放低自己嘅執着、自己嘅要求，去享受一下咧，神俾你幾多你就用幾多。絕對啱啊！咁我覺得係好可以揾翻自己喎。係啊，亦都建立到自己自信嘅，因為我有啲學生佢都係唔識畫嘢㗎嘛，咁佢我有時我通常都會問嘅，譬如嚟到我話你以前有冇學過畫嘢㗎？即係你點解會嚟畫呢一種畫㗎？即係有啲都會話我未畫過嘢㗎，有啲話我冇啊，諗住樣都學下啦。咁有啲就話Miss 我唔識畫嘢㗎，我畫得唔好㗎。即係有啲即係唔同年紀都有啦，有啲可能後生啲，有啲係年長啲嘅，咁佢話我揸支筆咧，好似手震咁樣，係咁攣㗎喎，咁樣，咁我冇所謂㗎，咁我話你都係一條線嚟㗎嘛，咁我話你咪用另外一個欣賞角度去欣賞呢個嘢咯，咁佢哋就會好開心咯，即係個裏邊原來即係喺當中原來。自己都可以畫到一幅咁靚嘅嘢出嚟。係呢個美麗嘅創作，即係原來神嘅創造咧係完美嘅，真正嘅完美咧就係創造嘅第7天裏邊就係睇到神嗰種嘅圓滿，嗰種嘅 complete， 嗰種嘅 saturated， 嗰種 harmony，就係我哋咧平時生活裏邊咧係缺乏嘅，無論工作啊生活裏邊咧，就係因為啲執着，令到你起碼你對於自己對於個關係你都失去咗嗰個 harmony，咁呢個嘅和平咧係要翻去即係神裏邊先揾到，咁好開心啦！多謝 Mandy 今日俾我哋分享啦。咁嗱呢個只係個精華片段，咁當中咧我哋咧就有好多嘅講解啦。究竟書心畫係咩嚟嘅咧？點樣詳細可以幫到人咧？仲有就係 Mandy 點解有呢個心得咧？即係能夠佢用到呢樣嘢去幫助到咁多人，甚至乎佢喺呢方面都有好多心得點去傳福音。咁係透過佢經歷佢見證。咁咧只可以咧去翻我哋電台嘅節目1小時先聽
得到嘅噃。咁呢個只不過係 highlight 嘅啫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支持我哋嘅節目《商福與你飛越職場》。咁我哋透過唔同嘅篇章，無論健康篇啦，無論係關係篇、心理篇同埋領導篇，希望喺職場喺裏邊咧去幫你加油打氣嘅。咁啊，繼續支持我哋啦，參加我哋活動下，咁點擊我哋嘅 YouTube 啦，你 like 我哋啦，同埋咧就即係去打電話俾我哋啦，詢問即係你喺職場上邊，譬如你係需要支援啊，你需要 coaching 啊，或者對於我哋嘅節目有需要詢問咧都可以嘅。0430095865飛牧嘅電話抄低佢咯噃，0430095865。咁我哋就節目去到呢度先，咁下次見啦，拜拜。商福與你飛越職場係由商福職場鹽光視傳贊助播出。如果有任何嘅詢問，歡迎打電話嚟0430095865，或者瀏覽我哋嘅網站 www.besortandnight.org.au。